簽租約嘅時候順便簽埋份 Mutual Agreement to End Tenancy 喎，一次過簽晒2份又得唔得啊？賣樓唔係一個正當嘅理由可以踢走個租客㗎。政府規定淨係有4種嘅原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你哋翻到嚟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Buy Sell Buy VR， 我係你嘅大溫哥地產經紀 Edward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好多時候我哋買樓真係成下租客敗下租客，諗住買間屋翻嚟收下租真係好正㗎嘛。但係你有冇諗過賣樓嘅時候，如果有租客，都有好多嘢需要注意嘅喎。呢一條片我哋會同觀眾分享3樣好大嘅誤解，當中最後一樣真係要留意，因為明明政府都話唔俾，但係好多經紀冒住俾人釘牌嘅風險都係要做啊。Billy， 我哋做咗咁多年經紀啦，不如你同觀眾首先分享下賣樓嘅時候有租客究竟有咩需要注意㗎？好啊，其實唔係每一個租客都咁差嘅，但係大家要明白到屋主同租客點都會有少少嘅利益衝突。屋主梗係想喺最短嘅時間賣出最好嘅價錢啦，但係租客就會諗，你賣咗個單位，我隨時要揾屋搬㗎喎。咁無形中咧，可能就會製造咗2個問題啦。第一個問題咧，賣屋嘅時候個租客未必會配合我哋。例如點咩？例如可能個單位入邊會比較污糟啦，佢哋唔執屋啦，甚至乎睇屋嘅時間亦都比較多掣肘。好似我之前做過一個禮拜，淨係得1個鐘可以入去睇屋。咁你要明白到買家唔係24小時 stand by 去睇屋㗎嘛。另外一樣咧，好多屋主都唔知道咧，睇屋嘅時候其實租客可以選擇留喺個單位入邊㗎喎。咁我試過一次咧，嗰個租客咧就會 make 咗一啲好多 false 嘅 acquisition about 呢一個單位啦。譬如個單位入邊個冷氣唔夠凍啦，或者冬天冇暖氣啦，甚至乎棟大廈成日會漏水，咁亦會令到好多買家都好驚㗎喎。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可能你個單位入邊個情況未必係最佳嘅，想做啲細型嘅裝修，譬如換下地板啊、油下油啊。咁你諗下個租客喺入邊住緊，佢梗係唔會俾你做啦。你亦都冇辦法叫個租客，不如你搬走1個禮拜，然之後先搬翻入嚟啊。所以呢2樣都唔可行嘅時候，其實呢一啲嘢就已經嚇走咗好多嘅買家㗎啦。咁 Edward 講咗咁耐，不如你同大家觀眾分享下好多屋主第一樣誤解嘅嘢係乜嘢啊？第一個誤解就係話好多觀眾會諗，我要賣樓，間屋係我嘅，我梗係可以踢走個租客啦。但係個答案其實係唔可以嘅。喺溫哥華你要睇一睇你同個租客究竟簽嘅係乜嘢嘅租約。通常我哋分開叫做2種，第一種就係叫做 month to month， 我哋俗稱叫做生約。如果喺生約嘅前提下咧，賣樓唔係一個正當嘅理由可以踢走個租客㗎。政府規定淨係有4種嘅原因可以踢佢走。第一種就係話你自住啦，第二種就係你個屋企人搬入去自住，第3種咧就係去政府嗰度攞一個 permit 去做一個重大嘅裝修，第4種咧就係話如果你個單位有發毛啊或者火災，令到個單位不適宜居住咧，咁就可以踢佢走。咁而第2種嘅租約咧就係我哋叫做 fixed term， 俗稱我哋叫做死約。咁如果喺 fixed term 嘅前提下咧，更加唔可以踢佢走，直至到個合約結束嗰一日。咁而合約結束咧，咁佢會自動變成 month to month 嘅，咁就要根據翻頭先我講嗰4種嘅理由先可以踢佢走。咁好多觀眾就問啦，我真係好急住要賣樓喎，有冇辦法啊？係咪真係一定冇辦法先？呢個正正就係我哋要講嘅第2個誤解啦。如果你喺 fixed term 嘅前提下，其實係有辦法嘅。第2個誤解就係有好多屋主覺得自己個物業入邊有一個 fixed term tenant， 有一個簽咗死約嘅租客，係咪就一定唔可以踢佢走呢？咁喺一個簽咗死約嘅情況入邊咧，其實就算個屋主有一個合理嘅理由，都唔可以單方面提出要求呢個租客去離開嘅。咁所以喺 Residential Tenancy Branch 個 website 上邊咧，就有一份文件叫做 Mutual Agreement to End Tenancy。咁當屋主同埋租客雙方都達成到協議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呢一份文件去中斷呢一個租約。咁簽咗之後咧，就各不相關㗎啦。咁有好多嘅觀眾就會問，點解租客會肯簽呢份文件啊？咁其實有時屋主亦都可以考慮下，可能俾啲甜頭呢個租客，咁可能大家個 situation 就大家都 win-win 啦。咁或者 Edward，你又同大家分享下第3個誤解係啲乜嘢啊？
第三個誤解就係話，好多業主會覺得依家市場又唔好，周圍又打仗，油價又貴，不如我短咗佢6個月先啦，之後市場話唔定好啲再賣過嚟。但係呢個正正就係最大嘅一個陷阱啦，千祈唔可以咁樣做。係咩？我喺 Facebook 上邊見到好多經紀都係話淨係租6個月嘅啫喎。Facebook 經紀你都信得過？梗係唔得啦！我哋呢邊簽嘅 Residential Tenancy Agreement 上邊係有呢一個選項，要求個租客話完咗合約之後咧，佢係可以 vacate 個 property 嘅，即係要離開個單位。但係注意係要填一個合理個理由先可以㗎，唔係話我叫你6個月之後走就走。理由只可以係話你本人或者直屬嘅親係搬翻入去你個單位，而且要至少自住6個月以上先可以嘅。唔係喎，好多經紀都係簽租約嘅時候順便簽埋份 Mutual Agreement to End Tenancy 喎，一次過簽晒2份又得唔得啊？千祈唔好教壞觀眾啊！呢個真係唔得㗎。我哋就呢件事直接去咗 Tenancy Branch 嗰度求證，我哋問佢：我哋如果簽個 Tenancy Agreement 嘅時候，不如順便簽埋個 Mutual Agreement 啦，雙方同意啊嘛。6個月之後你離開，大家 happy 好唔好啦？ Tenancy Agreement 就話係唔可以嘅。如果你一個合約開始之前咧，就已經設定咗一個日期要個租客離開嘅話咧，咁你個 Mutual Agreement 咧就會直接作廢，係 illegal 嘅。咁所以就係話，千祈唔好話因小失大，為咗諗住賺多幾個月嘅租金就搞呢啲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分分鐘之後你要連埋個租客一齊賣，咁就唔好啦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大家了解多啲關於租務上邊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類似嘅問題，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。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一條影片見啦，拜拜。